各位，今日試一個新嘅 Wow Modem，呢個咧就係 Netgear 嘅 WiFi 7。咁大家其實見到眼燈啦，啲眼燈就係 power 啦，即係電源啦。呢個就代表上咗網。下邊嗰啲咧1同2咧就普通上線嘅。3、4咧就係2.5G，下邊係 USB 2.456G，最下邊好似有個公仔款咧，就係密碼嚟嘅，好似 WPS 定 WSP 啊，而家唔記得添，唔緊要啦。最主要就係因為 WiFi 6用緊，佢突然間上唔到網。咁橫掂都換啦，上網睇過有人話提議，不如用7啦，因為呢個科技遲啲都會去到7㗎啦。咁我有咩好處啊？佢話7咧就係遲啲所有嘅手機或者其實電腦咧，新電腦咧都會走向嗰啲 WiFi 7啊，即係快啲。咁佢呢度呢個 router 提議咧，如果係駁嗰條上網線咧，最好係用一個叫做 Cat X 係快傳輸嘅，咁我就已經買咗吉咗啦。佢係由 modem 過嚟嘅，咁然之後就有咩講係佢呢燈咧就絕對係清楚過以前嗰個 WiFi 6，冇呢啲字幕，有啲字冇咁光啊，好暗啊。呢個就睇落就易睇啲，方便啲。另外一個就係個緣故就係，不過好奇怪，唔知點解我 WiFi 6又可以用到一個嘅 external 嘅 hard drive，淨係插條 USB 佢夠電，但係呢個咧就唔得，我開頭插極佢都唔喐，撈唔到個 page，咁啊於是我就嘗試用翻呢啲手指咧，譬如128GB 上緊啦，我試佢得喎，咁後尾上網睇睇咧，原來佢話呢個機咧嘅唔可以就咁樣插嗰條線，因為佢驚電力唔夠。如果要咧，我一定要另外再買條一個嘅 USB 嘅 power，就淨係俾佢屬於叫 two in one 啊，定係 Y style 嘅，就係話一邊插 router，一邊插個 hard drive，另外有一個 USB 就攞 power 嘅，即係要喺火牛獨立供電。就呢個 router 供唔好俾佢咁多，因為佢話 hard drive 2.5嗰啲咧就要多啲電嘅。咁我要遲啲嘗試下揾下睇下有冇，再同大家講一講。咁呢一個其實點解我會話有啲奇怪嘅 WiFi 6就一吉啊又都得，呢個唔得啦。咁唔知係咪因為由於佢下邊咪見到2.4有5有6嘅，佢呢個咧我 WiFi 6咧佢2.4、5都有嘅，但係6咧聽人講就話呢個咧即係等於你5即係。嗰條 freeway 入邊有5條行車道，而家就闊啲6條行車道，就等佢去得順啲，即係好似大家有獨立嘅。咁佢有幾條係擺明係2.4，即係舊嘅電子零舊嘅電子用具啦，舊嘅啦。而5咧就係中間嘅，咁6咧就係等於 WiFi 7，就會更加快。咁因為其實佢後邊咧都係，或者我陣間俾你睇睇後邊啦。嗱，呢一個就係電，呢個就係嗰個連去 modem 嗰條線啦。呢個就係 USB，呢個一個就係2.5，同埋2.5你見到白色有個白色嗰度話2.5，呢兩個就係普通嘅開關掣重設。咁因為我買咗一個嘅1開2嘅上網頭啦。咁於是我就將佢呢度就慳翻一個頭，留翻一個出嚟，預防睇下有咩嘢用得着。OK，嗱，因為啲線插咗，我費事掹出嚟啦，掹出嚟又要駁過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同埋咧，呢個設計因為佢棟篤企咧，我驚佢跌啊，所以我直情將佢陣瞓低打橫佢安全啲。所以呢個設計我都發覺好似好有型，但係又硬係驚佢危乎。如果咁，我要買咗其他嗰條線翻嚟駁翻嗰個細，因為而家我用唔到嗰個2.5嗰個 hard drive，我要用一個
佢哋叫做 SSD 類似記憶系統嗰啲咁嘅記憶嘢啦，暫未頂當係為 hard drive 先。咁我要上去其他地方炒一炒。點解我會分享呢樣嘢咧？因為我見到好多啲介紹咧，輕輕略過呢個 USB 啊。佢哋就話可以用嚟插額外嘅硬件，但係咧即係硬盒同埋打印機。但係我就唔明點解 WiFi 6就可以直接插，WiFi 7就不能直接插，要另外再攞電。呢樣唔明解，你哋要問翻 Netgear 先知啦。佢設計就係咁啦。咁所以我見而家我都實測咯，不如索性同大家分享埋。如果大家係諗住買呢個，你又係用嗰啲 Portable 2.5嘅 hard drive 咧，我諗你哋一定要預備，要買多條。喺網友講話咩叫 USB 嘅 Y style， 即係一邊係插 router， 另外一條 USB 就攞電嘅，另外一個就係插翻嗰個2.5嗰個 data 同埋 power。要額外加條線，咁我要買咗翻嚟試咗先至能夠知道佢得唔得嚇。因為我出邊嗰啲揾，甚至 YouTube 咧，我都可能佢哋有提過，但係冇詳細話。如果你哋係用 USB 嗰啲額外嗰啲hard disk 咧，要另外再供電啊，咁呢個一個問題。咁所以而家我哋未有實測，遲啲有咩再分享啦。拜拜。